又係啦，架車要慢嘅，你睇住我呢個電話。當你慢慢喐嘅時間，你睇唔睇到我支杆移向左邊啊？當支杆移到去車機呢個位置，又冇去到尾啊？呢度到啦吓，回翻直佢得唔得？即時又扭翻左邊2圈，又係車慢頂太快，1圈2圈攞直咗，係咪？而家直線噶啦，係咪避到支杆咯？而家咪唔會碌到佢咯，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唔係直去喎，我哋去嗰度喎，咁點呀？幾時扭軚啊？但係而家扭係會撞到碌棍噶嘛，係好有機會撞到碌棍噶嘛，我哋要前啲先至避開咗碌棍先扭過去咯。咁點樣避啊？通常就睇左鏡，左鏡係咪暫時見唔到碌棍啊？見到。就係啦，直鏡見到碌棍先至扭咗就啱啦。直鏡見唔見到啊？未見到啊嘛。見到話知。見到。見到我咪扭咯。總之唔好碌到佢得啦，碌唔到佢望翻車頭啦。車頭係咪一路移緊過去左邊啊？移緊過去左邊係咪？當移到差唔多直嘅時間，回翻直個軚盤，咁咪停車咯。就咁簡單啦，唔使再去噶啦。你回直咗個軚盤得噶啦，就算架車少少 running 咩車由佢啦，唔緊要嘅，因為第一手你都轉彎噶啦，唔重要嘅。總之出到嚟唔好碌到個雪糕筒，前面有位剩，咁啊搞掂啦。手掣空波，歸零先吓。咁而家未得噶喎，而家褪咗出嚟啫喎，而家先至開始做3手軚掉頭嘅啫，得唔得？咁啊第一手轉右係咪？右蹬咯，唔會向後啦，向前啦，咪入前波咯。兩邊望鏡，鬆手掣又係啦。一喐車就扭盡右啦，架車都依然係慢嘅，領軚要快，一喐就扭盡右啦，喐咗，咁啊扭完噶咯喎，架車依然係個慢扭到盡嘅啫。咁就睇咩咧？睇魚眼鏡，睇唔睇到？係啦，魚眼鏡一路前嘅時間，個石膊係咪越嚟越近個車頭？係。個石膊去到車頭嘅中間就 stop 啦。唔係 stop， 回翻直佢，1圈2圈。攞直咗，咁大啦，仲有得去嘅。我哋 maximum 個極限咧，可以個車頭燈嗰個位去到掂到個膊先停。車頭燈邊嗰個位啊？咁我早扭完啫，仲有少少位，唔好嘥，用盡佢嘅空間，貼盡佢，得唔得？如果你回得慢嘅，當然有機會嚟到呢度已經回完啦，要停啦。總之 anyway 極限就呢個位停噶啦。只不過我想呢個位停之前回翻直個軚盤啫，頭扭盡右噶嘛。臨停之前回翻2圈就停啦，得唔得？總之如果有早回晒嘅，用盡呢位；如果回唔切嘅，你點都要停噶啦，因為你再去嘅話就會上膊噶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搞掂咗啦，咁咪手掣控波咯。第一手完咗咯喎，第二手左定右啊？有冇諗一諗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左，亦都唔係向前啦，係咪？用後波，兩邊望鏡，鬆手掣，一喐就扭盡咗咯喎，跟翻個方向嘅啫，都係。一喐就扭盡咗啦，扭完咗之後咧就睇右鏡咯喎，睇個泥檔係啦，好睇個泥檔吓，泥檔掂到個石膊就回翻直佢得唔得？呢一手一定要慢，點解咧？因為啦，講埋啦個極限呢個泥檔去到上邊就要停噶啦，咁即是話一個石膊嘅距離你要扭2圈，啊做一次你睇你就明啦。掂到開始回軚得唔得？呢個位掂到開始回軚，1圈2圈。如果你早回完嘅，可以再後多少少。我哋個極限係個泥檔喺個石膊嘅上邊就極限嚟噶啦。呢個盡頭噶啦，你再後嘅話就會碌咗上去噶啦。爭幾多？一陣講下，即是話啦，個泥檔喺下邊開始掂到開始要回。一個膊嘅距離就要扭晒2圈噶啦，即是話好慢，你要扭得快啲得唔得？一個膊距離好快噶咋，嚟到呢度已經極限嚟噶啦，就算你回唔晒，你都要停噶啦，得唔得？回唔晒你都要停噶啦，停低咗做咩啊？咪有手掣空波咯，得唔得？第二手完噶咯，最後一手咯，係咪？唔使講啦，右邊啦，係咪？右燈亦都唔會後波啦，前波啦，兩邊望鏡，鬆手掣。一喐又扭盡右咯，做法一樣嘅啫。咁要做嘅嘢做晒噶啦，上膊都幫你唔到噶啦，因為擰盡咗噶啦，係咪？不過你多睇下魚眼鏡就知有冇上膊噶啦。不過唔理啦，反而留意翻路口好過啦。
仲記唔記得我第一堂講過，唔好碌到嗰個石壆，知道。偷位。偷多啲右邊先左轉係咪？咁我哋點偷法咧？好簡單啫，你唔好回太住咯。嗱，本身而家應該攞直噶啦嘛，但係而家攞直嘅話好埋啦，咁我哋唔回太住，遲啲回咪變得偷咗右邊咯。係，偷多少少。夠噶啦，偷少少夠，又唔好偷太多。咁點都盡量拉翻直少少啦。如果唔係個車頭向右邊咧，你好難轉出去嘅。係咁偷完啦，攞翻少少右邊過嚟，停一停咯。總之你唔好過黃線以外就得啦，唔好過黃線以外就得噶啦。好啦，打燈咯，打左燈啦，當然冇車啦，先好轉出去咯。咁都唔好快住咯，因為我驚出界係咪？依然係慢啲，擰多啲，唔好過界為止吓。咁之後啦，都留意下隻左鏡，睇下會唔會揩到個膊。揩唔到個膊啊，咁就望翻條路啦，由佢啦，望翻條路慢慢回軚咯，得唔得？咁啊完成噶啦，咁我識。